大家好，歡迎再一次返到嚟 Ringo Hobby 嘅頻道。首先要同大家道歉，自從之前拍咗一段 Gundam Artifact 大魔無縫篇嘅片段之後，原來已經有7個月冇再發布影片啦。因為小弟之前工作實在太忙啦，而公餘亦只能夠用有限嘅時間去砌模型，包括參加咗 NYC Hobby 頻道館內賽師範杯3去製作呢一台大魔，然後再參加咗043跟他頻道嘅勇士活動去製作呢一台勇士，就係咁樣已經用上所有嘅公餘時間啦。遲啲有機會嘅話，我再向大家介紹呢2台模型嘅製作點滴啦。點解呢次發布嘅影片唔係 Gundam Artifact 大魔拼圖篇呢？事緣真係要多謝043去擺我上台。上星期喺佢嘅頻道直播裏邊介紹咗小弟嘅勇士作品，仲突發咁樣去投票推動咗小弟要拍教大家模型裝燈嘅技巧。但再一次澄清，小弟真係唔敢喺其他高手大師面前班門弄斧㗎，唔可以算係教大家啲乜嘢技巧，極其量只係將自己之前做過嘅經驗撞過嘅板向大家分享介紹。今次喺呢一段片，先讓我將呢1-2年嚟進行過裝燈嘅模型簡單咁樣介紹一下，之後再由預備材料啦、工具、電腦設計、製作示範，以至到模型內購嘅改裝呢啲，再向同大家一一詳細介紹。好，而家我哋開始睇一下小弟嘅劣作啦。首先要介紹嘅係呢一台 GTO 出場嘅 MS-04 Buku。第一次裝燈，當然先係從簡單嘅單眼機體開始啦。安裝 LED 喺監視器嘅位置，開關掣就隱藏咗喺裙甲底呢一個位置啦。因為咁樣開關就比較麻煩。而電池就隱藏咗喺身體裏邊腰間嘅位置。由於呢一次係第一次裝燈，內扣空間嘅利用仲係有待改善㗎。然後就係呢一台都係 GTO 嘅 YMS-07B0 視作型老虎，比較之前嘅 Buku， 呢次主要研究嘅係電池同埋開關掣嘅位置。呢次將開關放喺背包下邊，由於冇固定好佢，所以開關嘅時候有啲笨手笨腳。而電池嘅位置就放喺呢一個背包裏邊，配合電池座，日後更換就方便得多啦。第3台要介紹嘅就係呢一部 HG 編號191嘅元祖高達再生版。呢次完全唔使研究開關掣嘅放置，因為呢次係試用磁控開關嘅模組，只要將磁石放近模組就可以開或者關燈啦。
全個模組嘅體積好細小，同一個電池座嘅大小差唔多。喺高達嘅背部挖個窿，就可以將整個收喺背包裏邊啦。第四台要介紹嘅就係小弟第一次參加 NYC 頻道嘅示範杯比賽作品 YMS-09 強人。呢一台可以算係小弟嘅失敗之作啦。原意係除咗喺監視器加燈之外，希望可以同時令到激光劍發光。初時係用電線連接嘅，咁都仲 OK 啊。後嚟改下太大貪啦，想激光劍可以隨意裝插，於是研究咗利用一啲小磁粒去接通電力。雖然理論上同埋實驗上都係可行嘅，但係由於焊接嘅技巧唔夠啦，導致接觸不良。初期仲可以靠運氣1、2次咁樣成功，但係模型放耐咗，到而家已經唔能夠完全着到啦。第5台都係示範杯嘅比賽作品，佢暫時係我最鍾意嘅一台模型。我係用20高達內登場嘅力奇戴亞斯改裝成為嘅伽馬根特。交比賽嘅時候，原設計仍係要將電池隱藏喺模型體內嘅。呢一次除咗監視器之外，仲有各大小嘅噴口加裝咗燈效，前後總共有12粒咁多。比賽後，由於有幸得到展示作品嘅機會啊，問題就浮現啦。電池根本就唔足以長期供電，而更換電池嘅難度亦相當之高。於是我就臨時將體內電池供電改咗做底座上邊供電。由於係臨時嘅改動，所以仍然有大量嘅改善空間。不過亦係咁，就啟發咗我之後嘅作品喺個裝燈規劃上面就改變啦。到咗第6台模型，我相信已經係我嘅極限啦。之前嘅作品喺佈置電線上邊冇考慮模型裝插嘅問題，模型裝好後先至再焊接電線，因此之後係唔能夠再拆開㗎啦。而呢次我事先已經決定係由外置供電同埋考慮裝插嘅需要，因此喺模型結構嘅改裝同之前嘅設計就大有不同啦。不過喺呢一段片裏邊呢，暫時唔能夠顯示晒俾大家睇。到咗最近嘅呢一台勇士，基本上就冇乜嘢新嘅研究啦，只係將之前所研究嘅成果再仔細咁樣做多次。自己嘅感覺就覺得手藝純熟咗一啲啦，但係仲有改善嘅空間㗎。頭先喺大摩嗰度未能夠示範我嘅構思嗰個 plug and play 嘅效果，而家就利用呢一台勇士嘅背包作為示範。呢個效果就係我所講嘅方便裝插嘅情況啦。一口氣要大家雙眼咁樣睇咗我咁多嘅作品，係時候要停一下啦。再詳細嘅裝燈分享呢，就留返我下一段片再同大家講啦。拜拜。